Hello， 大家好，我是 Heidi， 打铁要趁热。上个礼拜就跟大家分享了我的 Black Friday haul， 买了这么多战利品，没理由不玩一下嘛。所以呢，今天我就用我的新玩意化我现在面上这个妆，看看我对他们第一印象，他们的妆后有什么感受啦。如果你都有兴趣看我化这个妆的话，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啦。今日咧，我哋会用到 primer 嘅，就系新买嘅 VDL 呢一款。Oh, no. 有观众留言咧，就话佢扣粉底用嘅效果咧，好过直接咁样搽上面嘅。咁所以咧，今日就会有一边咧直接搽上去啦，有一边就扣粉底用，咁睇下有冇分别啦。打开出嚟咧，佢就一个棒棒形状嚟嘅。咁你搽开嘅时候咧，你会 feel 到有一种少少滋润感啦，跟住有一个光泽喺度。咁我而家咧就搽咗一边面先。讲真咧，佢就唔系话好好推嘅，佢唔系嗰种一推出去咧就变咗水嘅效果啦。咁但系咧，你会无疑会觉得成块面系非常之有光泽感嘅。我而家咧就系、呢半边面上咗 primer， 你会发现佢其实系冇明显嘅提亮啊、亮白嘅效果。咁但系因为佢嘅光泽感好咗咧，咁所以望落去呢一边咧好似比较暗沉啲啦。咁但系其实咧佢系冇明显嘅白咗噶。咁同埋滋润度方面咧，我觉得加咗 10% 左右啦，佢唔係嗰種哇搽完之後好水潤啊，咁純粹係多咗一層唔立嘅一層薄薄地嘅膜喺上面嘅啫，又唔會有好大嘅存在感嘅。咁而家咧我就唔上粉底住啦，我會直接上咗遮瑕膏先嘅，一邊咧就會用 Hourglass 啦，另一邊就會用 Jeffree Star 嘅。首先 Hourglass 嘅呢一款咧，佢嘅質地係好薄啦，咁但係咧就有少少結結地啦。同埋好快咧，你会见到佢已经 set 好咗噶啦。然后到 Jeffree Star 呢一款咧，你会见到佢系 creamy 好多噶，同埋咧佢嘅延展性系好好多啦，佢滋润度咧亦都系会好啲嘅。其实我测试遮瑕膏咧就最好噶啦，因为我嘅黑眼圈咧系比一般人更加深啦，咁所以咧好明显可以睇得到一个遮瑕膏咧究竟佢嘅遮瑕度去到边度嘅。咁我而家左边呢边咧就会用 Hourglass 嘅。咁两边咧，我都会用美妆蛋去推开佢嘅。另一边咧，我就会上 Jeffree Star 呢一款。而家咧就系两边都上咗一层遮瑕膏嘅效果啦。咁 Hourglass 嘅呢一边咧，咁其实你会望到个遮瑕力咧系好过 Jeffree Star 嘅呢一边嘅。咁之前咧，我试过就咁用一次咧，系觉得 Hourglass 嘅呢一款好干好干啦，跟住之后唔啱用喺眼底嘅。咁但系今日唔知系咪因为上咗个 primer 之后咧，我觉得个情况咧改善咗好多。我而家笑嘅时候咧，啲眼纹咧系唔会好似蜘蛛网咁样咧散晒出嚟。之前系真系棘住晒，好唔好用噶。咁但系咧，今日系对佢改观咗啦。咁而 Jeffree Star 嘅遮瑕膏咧，佢系会滋润啲啦，容易推开。咁但系咧个遮瑕力亦都会差啲噶。你会见到我而家个黑眼圈咧，虽然遮咗大约一半以上啦，咁但系咧都仲系觉得有少少瑕疵咧，想再遮多少少嘅。咁所以咧，如果同我一样都系重度黑眼圈嘅人咧，佢就未必系我嘅 perfect 爱嚟遮黑眼圈嘅遮瑕膏啦。既然争少少喺呢个时候咧，我就用埋 NARS 嘅呢一盎遮瑕膏咧，去试下印多多多，睇下可唔可以完全遮晒个黑眼圈啦。佢摸落去咧系硬嘅，虽然好滑啦，同埋你会 feel 到个体温咧可以慢慢溶到佢，咁但系咧唔系淋白白泥胶嗰种嘅，佢系膏状嘅。即系都唔系嗰种好 creamy 嘅遮瑕膏啦，咁但系咧你慢慢印出嚟、推开出嚟咧，佢嗰种延伸力咧亦都非常之好噶。嗱，你哋见到我而家呢一边咧仲系非常之重嘅黑眼圈啦，咁我就点少少喺呢度，跟住试下推。呢一盎好有驚喜喎，佢係好薄啦，你個手指慢慢印出去之後呢，就算我而家搽咗兩層遮瑕膏都好啦，佢唔會令到個妝感呢變得再厚重咗啦，但係佢嘅附著力呢好好啦，然後你會 feel 到呢佢好均勻、好薄透咁樣呢，喺個範圍嗰度慢慢散開、印開呢，係你睇下完全而家兩邊嘅黑眼圈已經完美咁遮好咗啦。
到上粉底的部分，今次 Black Friday 我没有买到任何新的粉底，所以我会用一个比较中规中矩的 Makeup Forever Reboot Foundation 就去上的。这一边面刚才上了 Primer， 所以粉底我就会直接上上去，然后另外这一边面就会将这个粉底扣埋个 Primer， 看看个效果是哪一边面漂亮一点。这一边呢就是有落 primer 啦，这一边就没有的。那我现在就这样看呢，是没什么太大感觉和分别的。咁讲真咧，你远望咧系唔会觉得有好大好明显嘅分别嘅。咁感受上咧，两边都差唔多嘅。咁但系咧，如果真系要讲到好微小嘅分别咧，咁就应该系 primer 同埋粉底咧一齐沟埋去用咧，个奶油肌个效果咧系会再出啲啦，会似嗰啲韩妆佢哋嘅粉底效果嘅。定妆方面咧，我都买咗两个嘅，咁所以一样咧都系分开两边面上啦。咁左边咧就会用 Jeffree Star 嘅碎粉啦，然后右边咧就会用大家都好想我出 review 嘅 Charlotte Tilbury 佢哋嘅粉饼嘅。Jeffree Star 嘅呢一款碎粉咧，系有一阵好香嘅游乐场棉花糖味。咁佢嘅用法咧，就系要将佢嗰个转转咧转到去一个窿窿位嗰度啦，然后就蹲落去个盖嗰度，你会 feel 到系好细啦。咁但系咧，你会摸到一开始有少少粉粒感嘅。咁我先压喺个眼底嗰度啦，咁然后咧就大范围扫喺块面嗰度。咁而另一边咧就会用 Charlotte Tilbury 啦，一摸落去咧就明显嘅分别噶啦，佢真系好似摸一啲丝巾咁样咧咁滑噶。呢一边咧 Jeffree Star 我系用一个颜色叫做 Rose 啦，系一个好淡好淡嘅浅粉红色嚟嘅，咁所以咧上到面嗰度佢唔会好似搽咗一啲山粉啊、白色嘅粉末啦，咁但系咧有得得提亮嘅感觉。咁然后 Charlotte Tilbury 咧，因为我系用 medium 嘅颜色啊，比较贴近我本身皮肤嘅肤色啦，你会见到咧佢系有一种少少橙色肤色嘅感觉啦，完全系两种唔同嘅色调嚟嘅。而家今次我冇买到啲新嘅微妆产品啦，咁所以条眉咧我就快速自己画咗先嘅。咁跟住咧就到修容嘅部分咧，就有 Calvin Klein 嘅呢一个修容书啦。咁里边咧我会用到嘅颜色咧就会系 medium 呢一个我嚟做鼻影嘅色嘅。你会见到佢嘅颜色咧系好自然。好似融入咗我本身嘅皮肤咁样啦。咁其实头先个粉底咧，大家望落去好似好白啦，只要做完修容呢个 step 咧，咁就会自然好多噶啦。咁我咧就会围住块面咁样咧去扫一扫，咁样直望个分别咧可能冇咁大，因为我唔会打粒侧边呢个位嘅。咁但系咧，其实你望侧边咧。就会觉得呢度成块面都系白晒晒啦，咁但系呢一边咧就会有个好靓咧渐变嘅效果出咗嚟噶啦，咁你就会见到呢一个位咧，佢系个线条系会靓过呢一边咧，完全系一抛嘢啦，咁但系呢一度咧就会有呢一个嘅线位出咗嚟噶啦。跟住咧就到化眼妆嘅部分啦，我知道大家都好想睇 Pillow Talk 嗰盘眼影盘啦，咁但系咧嗰一盘咧我就会另外再拍一条片啦，咁所以咧今日就用 NARS 嘅，一样都系12只颜色，但系佢嘅饱和度啦、色彩度咧都系高好多嘅。今日我会化一个非金色嘅眼妆啦，用一个玫瑰金去打底先嘅。哇真系非常非常之贴啊！佢系好透亮啦，然后咧我系冇搽过任何 primer 喺个眼皮上面嘅。打完底咧，我就会攞呢个啡同色咧，跟住去画一个重点颜色喺个双眼皮接位嘅。哦，佢嘅光泽感，个珠光真系做得好靓，同埋咧佢哋系完全冇跌过任何粉咧喺我嘅下眼皮嗰度噶。跟住下眼线咧，我都会画啲嘅。我哋而家咧就用一个比较深少少嘅啡红色咧，去将佢 blend 翻开咧，咁就唔会有呢一个一条线嘅感觉噶啦。最后咧，我哋用翻一个香槟金色啦，就打亮翻眼窝嘅中间啦，同埋咧下眼头嘅位置，咁个眼妆咧就已经完成噶啦。
住胭脂嘅部分咧，我都会用翻修容书里边呢个渐变嘅胭脂嘅，咁我就会用比较啡红呢边嘅部分，咁就会避开呢个咁浅粉红色啦。咁都系平时咁样上胭脂啦，哇，好红啊！听首啲先。到我最喜欢的 highlighter 啦，今次我买了很多啦，咁我就揀了呢两款试上面嘅，一个咧就系 Jouer 佢哋嘅 Skinny Deep 啦，另一款咧就系 Becca 佢哋嘅 Moonstone。其实佢哋两款嘅颜色咧都几大分别噶 ，Jouer 呢一款咧佢系比较似玫瑰金色啦，会适合一啲健康肤色啊，比较黄皮肤嘅人用嘅。然后到 Becca 呢个 Moonstone 咧，佢系好百搭噶，你白皮肤用又得啦，你就算系健康肤色，好似我咁深色嘅人用咧都冇问题嘅。呢一边面咧我会上 Jouer。嘅 skinny deep 嘅，其实佢系属于比较自然嘅光泽咯，佢唔会撑一声有一道光喺度咧，但系佢会有足够嘅存在感咧，话俾你知你上咗 highlighter 嘅，咁额头我都上少少啦喺呢边，你会见到个眉骨咧即刻。是提升了啦，是望到那个轮廓出来的。它不是白色的光的，你会见到有一层金色的光在这里，有点像黄昏的太阳打落去皮肤的感觉的。你见不见到啊，它是有一种水波光呢，是即刻出了来的。你就会知道为什么我会回购它啦，我会这么喜欢它啦，它真的有一道好靓嘅涟漪色嘅光芒咧，喺你块面嗰度慢慢浮现出嚟。唇膏咧，我哋就试 Laura Mercier 啦。好神奇啊！个唇膏咧本身望落去咧系正啡色噶，咁所以咧我原本以为搽咗上嘴咧系一种朱古力色啦。搽喺手背嘅时候咧，我都依然觉得佢系偏啡嘅红色嚟嘅。但系好神奇嘅地方咧，就系佢上到我个嘴嘅时候咧。它不啡的，它是有少少似朱润色啊，偏乳红色的感觉咯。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个人呢是啡过它，所以呢它的啡色呢就不突出了。今天好多谢大家陪我化面上面这个妆啊。为什么呢我会这么心急去拍一条化妆片呢，就是因为我见到很多朋友呢都想看一些产品的 review 啦，但是用后感呢我又没那么快给到大家喎。那年尾就来到有机会再有 discount 呢，大家又啰啰挛啦，有兴趣想买啦，但是又未等到我的用后感呢买不买好呢，我就諗住拍一条片呢给大家参考一下他们的第一印象啦，他们的即时上妆效果是怎样呢，所以就有今天这条片的诞生啦。那希望大家都喜欢这一类型的影片啦。如果你喜欢的话呢，记得给个 like 和 subscribe 的 channel， 我每个礼拜都会 upload 两条新片的，逢星期六下午三点和星期日下午十二点。是啦，那我们下条片再见啦，拜拜。